其實全日最多係煲呢個。我今日呢排係飲呢個，呢個我都有飲開啊。飲開咯。梗係啦，呢排梗係飲粉角為主，粉角牛大力、土茯苓啊，係呢啲嘅。係啊，我係買呢啲粉角。哇，佢條粉角好靚啊！哇，真係俾個 close 佢啊，要好靚啊！嚟到呢度，人哋斬咗呢度。哇！呢粒好得意啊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食啖先，飲咗大家都健康。所以專登再過嚟，你介紹第二啲俾我。你兩個人真係得意啊！咩咩油田？做 YouTube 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好慘噶。再深入啲研究食材咯。係啊，我希望多啲人認識咯，錢就揾唔到錢噶啦。老實講，係希望多啲人知道呢啲好嘢咯。今集帶大家衝出香港，去一間專賣湯包湯料嘅小店，有啲食材港島區完全買唔到㗎。首先我哋搭地鐵去到黃埔地鐵站，選擇 A 出口，向左行或者向右行都可以。今次我選擇向右行，沿着文泰街直行，行到盡你會見到右手邊有樓梯，向上行就會嚟到大亞街，沿着斜路向下行，你會見到惠康超市。望過對面，其實嗰個就係市政街市嘅後邊啦。喺惠康超市門口呢個位置，我哋先過對面馬路。咁啱呢個位置喺正彎位，而且冇紅綠燈。老友記過馬路時候要左望右望，望清楚先至好行過去啊。由港島區乘搭地鐵再步行過嚟，只需要半個鐘就到達紅磡街市。呢個位置係紅磡街市嘅側門，我哋沿着幾層樓梯行落去，你會先見到好多菜檔。呢一層主要係賣濕貨嘅。沿途我都有望啲菜嘅價格，一路望我發現，咦，佢哋啲菜嘅價格好似比港島區仲貴啲喎。但係行到呢個位置嘅時候，爸爸叫停我，喂，你望下，點解好似平一半咁多嘅？係喎，平時我哋周末會喺北角馬寶道嘅泰式小店買嗰啲羅勒葉，全部10蚊包。呢度5蚊包咋。最後我哋臨走嘅時候，梗係唔好放過呢個機會，買咗幾包香草葉同埋秋葵返去啦。因為人生路不熟，我哋都行咗個圈先至揾到個湯包檔啊。如果喜歡我細心製作嘅影片，歡迎 PayMe 支持一下，咁梗係唔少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。因為有你哋嘅支持，係我最大嘅動力。喺呢檔啊，哎呀，我哋嚟遲一步添。係啊，我想買嘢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揾到啦，我哋我哋港島區過嚟噶，專登過嚟買嘢啊，執下啲湯包、湯料嗰啲啊。唔係今日特別啲係早少少。哦，係啦，星期日早少少，正常嘅。好。或者我哋仲有啲佢有呢啲參考嘅。其實我哋所有嘅呢堆嘢都係有晒電腦檔案嘅。即係有得網購添嘅，有冇網購㗎？網購嘅意思就係我交俾順豐速遞。其實大部分嘅基本湯包咧，清補涼啦、蘋果雪梨湯啦，或者有啲咳嘅湯咧，我哋都係手執。其實我基本上有8、9成嘅客咧都係煲呢個湯最多嘅。粉角、土茯苓、牛大力咁樣。呢個我前排我都煲咗。你煲咗？我通常就即刻切啦，或者可以真空包裝，交俾你係。呢啲就方便啦，平時冇煲開湯嗰啲咧，就可以考慮過嚟呢度執。最多人咳咧，我哋通常都係俾呢個湯包。其實我就想屋企有人咳啊，所以就諗住唔使周圍去左撲右撲啲唔同嘅材料，我諗住執呢一個。唔需要啦，我哋咳其實咧，我哋分3個階段嘅。有分階段。有分3個階段啊。第一個階段咧就啱啱呼吸道感染。呼吸道感染，我需要消炎。消炎就係龍脷葉啊、魚腥草啊呢啲。咁我哋一套呢啲湯料咧。但係會唔會太涼啦？因為我都知道魚腥草係後下嘅，係涼啲嘅。石黃皮咧就平性嘅，唔係青欖平性，龍脷葉都係有少少涼嘅。係啦，我做晒功課㗎，唔可以立亂煲俾屋企人飲㗎嘛。魚腥草消炎嘅。我可以煲多少少水都得嘅，我驚唔好太濃。
老人家啊，或者係啲10幾歲嘅青少年啊，都飲得嘅咁樣。後生仔女咧呢啲絕對啱嘅。OK。咁如果佢話再好飲啲，你知我都唔知飲唔飲㗎。蘋果、雪梨、紅蘿蔔。OK。咁我加雪梨乾更加好啦，會唔會？有雪梨乾。有屋企有屋企有。好。蘋果、雪梨、紅蘿蔔，佢咪好飲啲咯。哦，OK，好啊。其實我哋呢個係主力嘅呢個啊，咁係好飲啲咪懟啲好飲啲嘅落去。OK。佢就會好。好啊，我要呢個。第一階段。第一階段即係啱啱感染。係。我要清肺啊嗰啲。係。咁啦，咁我哋有第二個湯包，第二階段。哦，呢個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多謝你。你俾啲意見我，有錯提點我。唔該晒。有咩搞錯咗我會。係啊。唔介意。唔介意，係啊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廖先生非常友善啊，佢分享咗好多鮮為人知嘅知識俾我，我會慢慢將呢啲知識分享俾大家。大家有冇用過龍脷葉嚟煲湯呢？如果你選擇喺中藥行買乾嘅龍脷葉嚟煲湯，記得要減一半份量。我手上邊拎住嘅龍脷葉好新鮮啊，佢直頭係一支支一棵棵連埋個丁噶。我記得我出街飲過龍脷葉湯，而街外嘅湯料配搭多數都係南北杏、羅漢果同埋紅蘿蔔，而今日介紹嘅湯料配搭梗係唔係呢幾樣啦。龍脷葉性平，味甘淡。佢有潤肺除痰、生津健胃嘅功效。如果你有便秘、口乾口苦、胃口唔係咁好，都可以攞佢嚟煲水飲噶。我睇翻文獻記載，龍脷葉含有多種生物活性成分，嗰啲成分都具有抗炎止咳嘅功效。我哋浸洗乾淨啲龍脷葉，記得要捽下佢，同啲葉每塊溝通下，按摩一下，個湯會更加甜噶。頭先講龍脷葉就口苦口乾啊，魚腥草就係口臭啊。如果有口臭就可以攞魚腥草嚟煲湯，但係魚腥草唔可以一開始煲湯嘅時候全部放晒落去噶喎。如果有人咁樣教你嘅話，咁嗰煲湯呢，其實呢就發揮唔到魚腥草嘅功效噶。就好似煎藥咁樣，點解啲薄荷要最後下呢？其實係有原因嘅，我哋要了解食材背後嘅成分。嚴格講，呢個其實係魚腥草嘅根，而魚腥草嘅化學成分呢，主要含有揮發油，嗰啲名啊好難記噶，葵鱔乙醛、芳樟醇、黃酮類成分，我睇完都一頭霧水啊。比較易記到嘅咪就係有機酸、蛋白質同氨基酸咯。魚腥草性微寒味辛，因為魚腥草具有抗病原微生物，所以清熱除濕解毒、抗炎等功效。近呢幾年比較多人用嚟肺炎、氣管炎、腸炎、尿道炎，或者小便嘅時候有啲澀痛嘅感覺呢，都可以攞魚腥草嚟煲湯。但係記得係煮到最後嗰15分鐘先至加入去。呢批魚腥草根夠粗支，輕輕捽洗乾淨就得噶啦。而家輪到介紹青橄欖啊，大家有冇試過生食啊？我哋細個屋企成日都有青橄欖食噶，哇！佢嗰陣味道啊，第一啖咬落去啊，哇！啲澀味啊，包晒成個口啊。但係嚼得耐嘅時候就發現，咦唔係喎，開始甘甘地、甜甜地喎。佢具生津止渴、清熱解毒，而且你口臭啊，食2粒啊，咩臭味都冇晒啊。而攞青橄欖煲湯呢，就唔好成粒放入去。我呢把唔係重型刀，可以用刀背揼佢2下，好似咁樣爆爆地口，咁就可以出味噶啦。青橄欖呢就性平嘅，而石黃皮都係性平，佢具有清利濕熱、清肺止咳、解毒消腫嘅功效，而且有化痰止咳平喘嘅功效。大家千祈唔好撈亂石黃皮同黃皮啊！之前我都有介紹過黃皮特飲，大家都可以睇翻呢2樣食材係唔同嘢嚟噶。我比較喜歡逐粒咁樣捽洗佢，同佢溝通。你亦都可以用一把小刀咁樣輕輕咁樣刮下佢噶。頭先有提及過青橄欖可以生食，石黃皮其實都可以生食噶，一樣都係清熱生津。而且我哋潮州人好多時都會食醃製涼果，例如甘草黃皮或者甘草橄欖。娘家長期有呢一類涼果，老豆好中意食噶。
哇！呢粒好得意啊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錫啖先，飲咗大家都健康。每粒石黃皮捽洗或者係刮洗乾淨之後，你可以選擇拍扁佢或者切開，咁樣更加會出味噶。我喜歡切開多啲，因為可以睇到有冇爛。我呢一批全部都冇爛啦。而家輪到枇杷葉出場。剛才介紹龍脷葉，龍脷葉就潤肺止咳，枇杷葉咧就清肺化痰、降氣止咳，主要針對風熱、燥火等肺熱所致嘅咳嗽、氣喘、痰多嘅症狀，即係熱咳啦。如果寒咳就唔可以用枇杷葉噶。如果你唔清楚自己係熱咳定係寒咳，最好諮詢相熟嘅中醫師意見。枇杷葉多數都會用乾貨嘅，因為新鮮嘅枇杷葉表面有細小嘅絨毛，刺激口腔黏液，導致有嘔吐或者強烈咳嗽嘅情況。而且新鮮枇杷葉又多工序，洗得唔乾淨，仲有啲毛毛嘅話，咁就麻煩啦。枇杷葉清洗乾淨，瀝乾水備用。呢個湯水仲會加海底椰，海底椰呢就潤肺止咳、滋陰補腎，只需略為沖洗一下咁就得噶啦。大家有冇諗過點解我會煲呢款湯水啊？我都冇咳，其實係身邊好多朋友呢排再中多次 Covid 流感，又或者中咗流感之後佢哋嘅咳冇斷尾，所以我煲呢款湯請佢哋飲啊。另外呢個湯我會加啲雪梨乾，大家見唔見到我碗入邊有兩款雪梨乾啊？其中一款係河北出產，另一款係河南出產，佢哋個味道都有分別噶，一個呢就帶甜味多啲，而另一款帶有果香嘅酸味，所以我有時煲湯會兩溝噶，略為清洗一下，剪去中間較為硬嘅果核位置。呢個湯水仲會加兩個桔餅，大家有睇開我頻道就知道我蘋果雪梨湯係好中意加埋桔餅噶，因為佢嘅止咳功效更加顯著。唔好睇少呢個桔餅啊，桔餅含大量嘅維生素 C、檸檬酸等嘅物質。如果大家有睇我桂林旅遊嘅影片，就應該知道我哋曾經入過一間小商店，而呢間商店主打係全部都係賣桔餅，款式勁多，而且又好味。10幾年前有個中醫師分享桔餅嘅好處，當年我長期有一大袋桔餅放喺公司，邊個同事咳啦，我就會請佢飲桔餅水噶啦。攞桔餅泡水，細至幾歲嘅小朋友至到老人家，全部都適合飲用。而我哋攞桔餅煲湯之前，記得要切開分開細件啲，咁佢更加出味。想個湯更好味，就唔少得加多2個蘋果，因為我想要買個蘋果皮，所以先用鹽打喺表面，用雙手捽洗乾淨，清洗乾淨，切件去核。蘋果心入邊個位一定要去咗佢，因為佢係有苦味，而且蘋果核含有少量嘅毒素。所有材料洗乾淨，而家可以煲湯啦。首先加入清水，加龍脷葉、枇杷葉、雪梨乾、海底椰、青橄欖、石黃皮、桔餅、蘋果、魚腥草，千祈唔好喺呢個時候放埋入去啊！漏咗，仲有2粒椰棗啊！先大火滾起，望一望有冇材料黐底，而家冚蓋，先煮佢45分鐘。45分鐘之後就可以將魚腥草加埋入去啦。魚腥草加入去之後，記得用湯殼係咁以壓一壓，等佢接觸到啲湯水，咁佢先至會揮發到佢嘅功效。再冚翻蓋，呢個時候我哋只需要煮15分鐘就可以啦。哇，咁快又搞掂啦！呢個湯水唔使加鹽，唔使加糖，亦都唔需要焗多一陣，而家已經可以試味，味道甘甜可口，有咳嘅人一定要試下飲啊！呢個化痰止咳順喉湯。材料有魚腥草130克、龍脷葉68克、枇杷葉38克、海底椰19克、青橄欖93克、石黃皮97克、雪梨乾
85克，蘋果2個，吉餅2個，椰棗2個，清水4公升。大家聽唔聽得出阿仔對啲食材名稱唔太熟悉？做阿媽真係用心良苦噶。雖然讀咗佢未必知係乜，但我相信佢日後長大一定知嘅。回程嘅時候，我哋唔係行返舊路，沿着德民街直行。呢個位置就係地鐵站 A 出口出發時嘅相反方向。我哋返屋企唔係搭地鐵啦，我哋直行嚟到紅磡，順便坐渡輪欣賞香港咁靚嘅夜景啦，梗係。我哋咁有誠意過嚟紅磡買湯包，老闆廖先生唔止介紹一款好嘢俾我哋啊，下集更加精彩啊！右上角俾張小圖，大家先睹為快。如果大家估到係啲乜嘅，不妨喺留言話我知啊，我俾啲 tips 大家可以降三高噶。估唔中都冇所謂，我會抽3位幸運兒請你飲湯。歡迎大家支持我嘅持續發展，喜歡我嘅介紹記得按埋鐘仔訂閱分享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日嘅分享啦。多謝支持。